Twins 嘅世界巡迴演唱會呢晚嚟到第2站深圳，過萬座位一早爆滿，全場歌迷更加係陪 Twins 由頭唱到落尾，氣氛嗨到頂點啊！今次演唱會有別於香港場，採用3面台、10幾個升降台機關，仲有離台30米高嘅升空吊環。公司更加為 Twins 買重過千萬保險。咪睇佢哋個樣好似好淡定咁，其實彩排嗰陣已經嚇到 V 哇鬼叫啦！我哋琴日彩排係去到最盡咯，係直頭面都青埋。直頭唱唔到啊！好驚啊！仲要喺上高咧，升到最高啦，跟住唱我很想愛他，係有一句咧係含現在危險邊緣，我都真係覺得自己喺個危險邊緣，是否都會苦不堪言？唔知啊，好高啊！但係佢嗰個斜度就非常好，唔係同埋好快咯。琴日嗰個速度試嘅時候，高就冇問題，但係佢斜得滯啊！ Twins 成軍15年，感情一早已經好似一家人咁，再親密嘅舉動都試過。呢晚阿 Sa 同阿嬌為咗兌現向歌迷嘅承諾，直接喺台上咀咀，俾粉絲影低呢個珍貴 moment 啊！因為呢，其實上次廣州場之後，咁我哋第2日就有一個粉絲見面會啦。咁嗰度呢，啲 fans 嗰日啲 fans 就係咁起哄，一定要 B 東啊！但係今日冇場㗎，係啊 B 東同埋要錫咯，咁跟住其實都錫咗啊，跟住後尾喺個微博嗰度咧，個個都係咁 tag 話要希望演唱會可以係咯嚟多一次咯，咁就係咁咯。咁佢哋啲反應有幾好？你係咪講緊我啊？係啊，中晒啲毒，霸道總裁。演唱會當日咁啱就係舒淇同馮德倫宣布分信嘅大日子，見到女神出嫁 ，Twins 雖然都有啲唔捨得，但係都好戥佢好開心，並且送上祝福啊！係啊，我知啊，女神出嫁了，係真係又開心又祝福嘅，係啊！哎呀，我個女神結婚啦！原來唔係，原來真係會有啲咁樣嘅，咁有啲心噏嘅。係啦，唔係，但係都好開心嘅，要祝福佢，要狠狠咁樣幸福。你哋會唔會好似佢咁啊？有一日突然間就話我而家結咗啦咁樣？唔知啊，係咯，有先啦，係啦，唔知㗎嘛呢啲嘢。